出發大窩口半日遊。第一站去城門谷公園，由大窩口站 B 出口沿青山公路葵涌段向荃灣方向直行，途中會經過圓環公園同角瑞路公園，仲有一間設計好特別嘅學校，大約15分鐘就到達。行到嚟城門谷公園，佢係新界區最大之一嘅公園，有好靚嘅西式庭園設計，仲有啲好特別嘅佈置。呢度地方大，周圍都種晒啲花草同埋樹木，環境優美，空氣清新，吸一啖精神為之一振，心情特別好。喺呢度散步，你會覺得好舒適，周圍綠油油一片，好似同大自然融為一體咁。春夏兩季，仲有機會欣賞到櫻花同埋荷花。另一個特色就有人工嘅水景、瀑布、水池，仲有個6米高嘅噴水池添。嚟到記得要參觀啊！呢度就係大窩口村，佢呢位於大窩口地鐵站嘅隔離。呢度已經超過50年嘅歷史，好有老香港嘅感覺。每一個角落都好有唔同嘅色彩，最啱嚟打卡影相。午餐去咗道日本料理，佢係一間居酒屋，食物選擇非常多。我試咗吉列豬扒同埋蝦，樣樣都好好食，性價比高，值得一試。大窩口站向荃灣方向行幾分鐘就到達迪高保齡球場。呢度地方好大，有保齡球同埋飛鏢玩，氣氛非常熱鬧，大家都嚟挑戰啦！大窩口自然懷舊娛樂之旅。